Hello， 大家好，我係 Alvin 啊。今日嚟到 Bird Mountain 呢度，同大家睇一個由 Polygon 打造嘅 Paddington Creek 呢一個 townhouse 嘅屋苑項目啦。大家一聽到 Bird Mountain， 可能就已經第一個印象覺得哇，好遠喎，好入喎。咁而我哋呢一個屋苑嘅範圍，直頭喺 Bird Mountain 山上邊嘅位置啊，比你想象中仲要入啲。咁但係大家換嚟嘅就係呢一個小區嘅寧靜啦，而且有呢種半山嘅感覺。咁大家千祈唔好覺得哇，咁遠咁入呢個位會唔會冇人買㗎？絕對唔係 Polygon 打造嘅，梗係搶手啦！而家呢一期嘅發展，100幾個單位已經接近全數賣出，已經係得返最後3個嘅尾盤，所以而家發展相對有一個比較大嘅優惠力度啊！而喺呢一個屋苑嘅隔離啫，將來亦都會有一個100幾個單位嘅 townhouse 個項目，都係由 Polygon 去發展嘅。而家已經係動緊工，相信好快就亦都可以搬入去㗎啦。咁而最後嘅呢3個尾盤咧，面積都係大概介乎2000尺左右啦，係4房4廁嘅設計嚟嘅，叫價低至120幾萬，你就可以買到一個 Polygon 打造嘅全新 townhouse 啦。咁而家就即刻帶大家去睇一個有 staging 嘅示範單位先。一入到嚟呢個單位，帶大家睇咗呢個面積超過800尺嘅主層生活空間先。咁呢一個主層空間包括咗客飯廳同埋廚房啦，仲有一個den同埋半廁都喺呢一度嘅。大家可以見到成個客飯廳連埋廚房非常之咁連貫，而且佢係兩邊都有窗做翻南北通透，所以成個空間感係非常之好，一啲都唔會覺得壓迫。咁我哋先睇咗廚房呢一邊先。呢個 island 真係大到不得之了，相信大家就咁睇都知係好大㗎啦。咁點樣用呢？就大家發揮你哋嘅創意啦。呢邊做咗一啲入牆嘅櫃俾你哋啦，非常之深啊！我成隻手伸入去下呢啲，咁啲櫃就唔逐個開俾大家啦。係呢一個櫃，我覺得比較特別啫。然後呢邊有一個5頭嘅明火 gas 爐頭，下邊係焗爐，牌子都係 KitchenAid。呢邊係洗碗碟機，牌子依然係 KitchenAid 啦。雪櫃，雙門嘅 French door 雪櫃，牌子係 Fisher & Paykel。上邊嘅呢啲空間都係啦，一定做埋櫃嘅。咁而呢邊啦，係一個雙星盤嘅設計。發展商喺下邊都已經係預留咗一個垃圾桶嘅位置俾你，而入邊係的確真係有垃圾。OK。過翻嚟睇呢一邊嘅生活空間。佢做到兩面都係有窗之餘，呢度有好連貫一大幅嘅牆喺度。咁你中意電視擺邊一邊都得啦，而亦都可以好似佢咁樣隔離係做翻一啲嘅層架，放下你一啲中意展示嘅 figure 公仔啊嗰啲都係可以嘅。咁如果第時睇電視咧，張 sofa 應該係可以咁樣擺，然後對正個電視嚟睇。我而家企喺呢度，佢做咗一個咁大嘅電視喺度咧，其實我覺得個電視可以再大啲都得咯。咁而後邊亦都係有翻足夠嘅走動空間，所以個 sofa 咁樣擺喺度係絕對唔會有問題嘅。而家咧 staging 就擺咗一個6人台喺度，但其實呢個位置你見到擺完6人台相當闊大，10幾人台我相信都冇所謂嘅。而且擺完呢張台之後，兩邊都仍然有空間，例如好似呢一個位咁，做一個大少少嘅櫃，增加下呢個儲物嘅空間都係絕對可以㗎啦。呢邊出去咧就會係一個露台，佢嘅面積就比較細，但係麻雀雖小，五臟俱全啊！有翻一個係 solid 嘅地板俾你用啦。嗰邊電、水、煤全部嘅接口都已經做好晒，而我哋呢個單位嘅冷氣機 unit 咧就喺呢一度啦。下邊呢度望落去咧，係喺地下仲有一間嘅套房喺度嘅。轉頭我哋會落去睇啊！呢一度望落去就係嗰個套房嘅嗰隻窗啦。好，咁呢邊係一個 den 嘅 area 啦。呢個 den 嘅 area 一定要同大家講就係呢啲架、呢啲櫃 show home 先有嘅啫。第時你哋買嘅嗰個單位係冇呢啲嘢會跟住俾你嘅。咁而呢一個 den 有個好處就係佢係有窗，而且呢隻窗係可以開到嘅。如果你真係喺一度做嘢嘅話咧，就唔會話咁悶、咁壓迫，可以對住幾埲牆咁樣啦。而呢一個 den 因為佢係喺廚房嘅隔離。所以如果你話唔想做一個辦公嘅位置，當係一個 pantry 咁樣去用，放下自己屋企嘅食材都係可以。或者其實你話中意俾小朋友玩嘅空間啊、儲物空間啊，或者係俾啲寵物貓狗玩嘅空間，都係非常之好。因為佢呢一個嘅尺寸唔係普通嘅den咁大啊嚇。
好，咁而嚟到隔離呢邊就係一個嘅半廁嚟嘅，咁所以你喺呢一層嗰度生活，唔需要話每次要用洗手間就跑上跑落啦。半廁嘅設計做翻有窗，唔係黑廁，但係呢個窗係開唔到嘅。好，咁我哋而家就上去睇埋上邊嘅睡房空間先。樓梯一上到呢度咧，就係3間睡房嘅 area 啦。先講緊呢邊有一個 linen closet 喺度啦，都幾深嘅其實係。然後第一間嘅房。呢邊都係呢啲嵌咗入牆嘅台、床頭櫃，呢啲係 show home 嘅嘢嚟先至有啊。後邊呢啲 feature wall 全部都係嘅。但係大家可以見到呢張床而家可以做到有3邊落床之餘，一邊床頭櫃，一邊係可以做到書台嘅範圍。所以呢間房係一啲都唔細㗎。衣櫃嘅空間係呢一邊啦。呢間房嘅衣櫃就比較細，所以佢而家都係 stage 咗做一個可能係細路仔、男仔嘅房啦。咁但係如果呢個空間唔夠，其實呢度有一個凹位，咁啊大家可以發揮自己嘅創意，諗下點樣去善用埋呢一個嘅凹位做儲存空間又好，點樣都好啦。然後嚟睇第二間嘅房啦，呢一間房望落就會更加之大啦，因為佢少咗嗰啲不規則嘅形狀啦。衣櫃喺呢一邊，相對起頭先另一間嘅小朋友房係比較大啲嘅。咁而呢2間嘅睡房就會共用呢一個嘅洗手間啦，係一個 bathtub 嘅設計啦。咁下邊呢啲都仲有翻少量嘅收納空間俾你哋啊。過到嚟呢一邊啦，我非常之中意佢呢個設計啊，係一個咁樣開門嘅side by side 嘅洗衣乾衣機，而且就係喺你哋自己睡房嗰一層，所有衫都唔需要碰上碰落啦。而且上邊做翻呢個係雲石嘅台面啊，哇，好硬淨。因為如果你哋真係會喺度燙衫，有啲人唔用燙衫板噶嘛。如果下邊係木嗰啲咧，就冇咁襟，擺嚿石喺度一定係好好多嘅。上面亦都做咗一啲可以掛衫嘅位置俾你哋。然後就嚟到重頭戲啦，呢一層接近一半嘅面積都係撥入咗呢個主人套房嗰度嘅。呢個主人套房真係相當之豪華。而家放咗一張 king size 床喺度之餘，床後床尾嘅呢個空間係我打開手都掂唔到晒兩邊啊！即係你話呢度係放都係啦，按摩椅啊，任何嘅嘢嚇，好似佢而家咁放張 bench 喺度坐，其實呢個好似好多新人都中意咁樣做，我就唔係好 get。OK，anyway，好繼續講咁啊。兩邊都有窗啊，主人房，所以採光係非常之好啊！真係大到呢間房，好似我哋而家個人咁大咯。我都唔知後邊可以做咩，太大，但係就係舒服咯，冇咁壓迫。跟住呢邊係一個嘅 walk-in closet， 呢個 walk-in closet 都係做得相當之大啊，又係喺入邊攤開晒手都唔會撞到嘢嗰種程度。然後嚟到主人套廁啦。主人套廁一定係做翻呢個 5 pieces 5件頭俾你啊，即係 bathtub、shower 同埋一個雙星盤，全部都有晒喺度嘅。而且呢一個廁所係屬於光廁設計，有2隻嘅窗，同埋亦都仲要係開到嘅添。shower 呢邊都值得講下嘅，佢有一個上邊淋落嚟嘅啦，亦都有一個 handheld 嘅花灑頭。後邊做咗一個 bench 嘅位置，你如果會要坐嘅，可以自然可以坐喺度啦，或者擺下啲沖涼嘅用品喺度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實用嘅。我哋而家嚟睇埋最後嘅呢個 ground floor 先。咁正門喺呢一個位置，一入嚟呢度有個細細啲嘅玄關啦，都足夠去俾大家放一個鞋櫃喺度嘅。而呢一隻門後邊就係一個 side by side double garage 嘅範圍啦。大家留意翻啊，呢一個 eProxy 嘅地板咧係 show home 先至做嘅啫，大家買嘅嗰個單位咧係要自己俾錢 upgrade 嘅。但係牆身嘅呢個 level 2嘅充電口咧就會俾埋你啦。後邊呢度係熱水爐同埋自己嗰啲風機嘅地方。佢呢個車房都幾大喎。佢泊完兩架車之後，我相信呢邊咧。佢呢啲凹位你唔會架車可以嚟到呢度啦，因為條柱頂住你啊嘛。咁又可以喺呢邊擺啲架，擺下啲工具啊，或者泊下單車喺呢一度都好。
呢個係一個相對較大嘅 side by side garage 喺 townhouse 真係比較少見。然後我哋過嚟睇埋呢一層，仲有一間嘅套房㗎嘛，啱啱話過喺呢一邊。好，我哋喺車房出嚟之後，呢邊就已經係一個套房嘅位置啦。樓梯底依然做返一個儲物空間俾你，唔會浪費空間。嚟到呢一個套房，大家見到其實佢個面積係一啲都唔細。而家放咗張 queen size 床，三邊落床之餘，床尾有好多嘅空間。呢一個位放張按摩椅都絕對係放得落。後邊嗰個位仍然係有呢個空間啦。呢度做一個 walk-in 嘅 closet 俾你啊，完全唔似係一間喺 ground floor 嘅房。然後套廁都做埋俾你，係用翻一個 shower 嘅設計啦。好，咁去到呢個時候咧，就可能好多人都會話：哇，咁樓下 ground floor 就已經有一個套房，仲要係 shower 設計嘅喎，咁咪適合老人家住咯。嗱，啱咗一半啦，我會話，的確係老人家唔需要行一層樓梯先去到自己間房，但其實佢唔會話起身之後都淨係喺呢一間房嗰度生活噶嘛，佢都要上去樓上 main floor living area 噶嘛。咁呢度呢條樓梯依然係避免唔到，幫大家數過啦，14級嘅樓梯佢依然要行嘅，不過有扶手喺隔離啦，同埋佢每日基本上就淨係要行一轉呢個樓梯，就係起身之後行一轉上去，之後瞓覺先至又行一轉落去啫，咁就唔需要話每日都行好多轉，所以我會話呢個單位適唔適合老人家呢，就視乎大家屋企嗰位長輩可唔可以每日咁樣行一層呢一個咁嘅樓梯啦。最後我哋入嚟睇埋呢一個會所嘅設施先。一入到嚟呢個會所咧，先帶大家睇到呢個室外嘅空間先，有呢個燒烤爐喺度啦。呢邊亦都有一啲 gas 嘅 fireplace 啊，咁啊大家冬天嘅時候可以坐喺呢度圍住你傾偈都唔會覺得凍。而呢邊就仲正啦，係一個露天嘅室外泳池啊！哇，而家天氣開始熱啦。如果可以喺呢一度游水都真係幾舒服，亦都準備埋一啲沙灘凳喺度，俾大家可以喺呢度曬太陽添。而呢一個健身室都係非常之咁令我 surprise 啊！樓底高之餘咧，所有嘅設施都係相當之嘅齊備啊！有瑜伽嘅設施啦、K 寶機、舉重嘅 dumbbell、單車機、跑步機，全部都係一應嘅俱全啊！就連飲水嘅位置都好貼心咁為你準備好埋。最後就同大家講埋啲管理費啦。呢個圍翻大概係2毫紙左右一尺，所以啱啱我哋睇嘅單位咧，每個月管理費都只不過係400蚊啫，你就可以擁有呢個咁好咁寧靜嘅環境同埋呢啲咁嘅會所設施。如果你係睇緊一啲寧靜又高端嘅生活社區嘅話咧，呢個項目你一定唔可以錯過。而家真係得翻最後3個單位嘅咋。咁如果大家對呢個項目有興趣，歡迎隨時嚟聯絡我啦。floor plan 同埋相關嘅資料我都會放喺片尾嗰度嘅。咁我哋下條影片再見，拜拜。